喂，你 OK 未啊？ Can 啊。Hello，大家好，歡迎大家收聽亂噏24，我係阿 Ken 啊。咁今日呢，就好想同大家分享一下我最近覺得好感恩嘅事情，因為我最近開始返咗一份新嘅工作，一份新嘅咖啡 barista 嘅工作。咁喺嗰度咧就遇到好多好人好事，所以就忍唔住好想同大家分享一下呢個經歷。咁咧，如果大家有聽我之前嘅 podcast，都可能會知道我一直都夢寐以求緊一份類似嘅工作，就係可以專心咁沖咖啡啦，唔需要去 handle 過多嘅其他，例如清潔啊、收錢啊、煮嘢食啊等等嘅其他嘢，而係可以專注咁樣去研究咖啡，去沖好每一杯咖啡。而我呢一個嘅心願就喺最近實現咗，都算係一種顯化成功啊，心想事成嘅一件事。咁啊，我好開心就可以喺呢度沖咖啡啦。但係其實，當然我真係實現咗，真係返嘅時候，都會有好多蝦碌嘢，好多甩漏發生啦。就譬如話，可能第一日返工嘅時候唔係好習慣，唔係好熟悉嗰度嘅咖啡機，亦都唔係好熟悉佢哋嗰度嘅一啲攞咖啡嘅流程，所以一開始返工咧係好混亂啦，又成日唔記得單啦，又有時會太過緊張、太過慌張，所以就會倒寫嘢啊、整跌嘢啊嗰啲。我就會係咁批判我自己，會係咁啊，點解會咁樣嘅？點解我會做得咁差嘅？跟住又會好緊張咁樣。但係喺呢一個咁高壓、咁快速嘅環境入邊，都俾我遇到一啲好溫馨、好 warm 嘅事情。咁所以就想同大家分享下呢啲好人好事，即係人間有愛。第一件事咧就係我返咗呢一間共享空間嘅 barista 工作之後咧，咁啊第一日就已經發現呢部咖啡機同我之前返工見到嘅係有少少唔妥，有少少唔同。即係正常可能出咖啡係會好 smooth 啊，好幼啊咁樣啦。咁但係咧我就發現呢一部咖啡機出得比較急少少啦，或者係個狀態係麻麻地，我自己飲過咧，我都覺得唔係咁好飲，所以我就利用咗我以前學習到嘅一啲知識啦，去嘗試去 tune 一 tune 個 shot，去校一校部磨豆機，令佢出嘅嗰啲粉會更加理想。咁啊，我呢個小小嘅行為，估唔到咧，竟然可以帶嚟一啲顧客嘅好好嘅 feedback 或者一啲良好嘅體驗。開始陸陸續續有啲客人就走嚟同我講話，咦，我有個同事話你沖嘅呢杯 ice latte 好好飲喎，好飲過之前好多，簡直係驚為天人。我聽到嗰下咧，好受寵若驚，但係同時又有少少開心，就係因為我本身做 barista 嘅原因，就係我以前曾經被 light up 過，就係因為一杯好好飲嘅咖啡，一杯好靚嘅拉花，去療愈咗我嗰日返工嘅心情。所以我而家做返 barista，我都想去調返轉頭，去用一杯好嘅咖啡去療愈返其他人。咁我就發現，咦，我開始慢慢做到呢樣嘢，做到少少，at least 可以令到嗰個人有少少令佢覺得好飲，令佢覺得開心，係成功嘅第一步啊，係一啲成功感，所以我覺得都有少少開心，亦都印證咗，原來我去追求嗰個咖啡嘅品質係有效果嘅，因為我大可以完全唔理，直接跟翻原本嗰個沖煮嘅方式去整，但係因為我就覺得硬係試過味都係爭啲喎，佢出 shot 個狀態都唔係好理想喎，所以我就會嘗試去作出一啲行動去改變呢個微細嘅行動，可能好微不足道，但係結果話唔定係好大嘅咧，可能可以真係帶到一啲開心俾嗰
工作好辛苦嘅客人呢？咁樣，咁呢個係我第一個遇到嘅讚賞啦。跟住去到第二次第二日啦，我又係如常翻到去，一定會首先 tune 一 tune 個 shot，令到成件事係好飲嘅，我先至會去出呢一杯咖啡啊。跟住又有第二個外國嘅客人，就飲完之後特登走嚟同我講話：啊，你呢杯 espresso 係我 so far 飲過最穩定最好。因為之前嗰啲同事啦，其他咖啡師可能跟翻嗰邊嘅程序，撳嗰個掣出到嚟呢，可能個份量唔係好夠，即係正常一杯 espresso 呢，出個 shot 大約係25至30秒左右啦，因為佢喺呢個時間入邊就可以完整咁樣萃取到成餅咖啡粉嘅風味。但係如果佢出得太短嘅話呢，可能去到前半段已經出晒啦，跟住就冇咗後面嗰個尾韻回甘，唔夠完整，所以我 tune 一 tune 個 shot，令到個咖啡粉幼少少，咁嗰啲水就可以停留喺啲咖啡粉耐少少啊。所以其實簡單 tune 一 tune 個磨豆機，令到佢個粗幼度有啲唔同呢，已經可以令到成個風味提升好多。所以我都好感恩自己嘅一個小小嘅行動，可以為客人帶嚟一個良好嘅體驗啦。At least 我記得佢嗰日好似都飲咗2-3杯啦，我唔係好肯定。係佢飲完2-3杯之後先走嚟同我講話：哇，你呢個做得好好啊！咁，所以我就覺得好開心，亦都更加肯定我自己之前做過嘅嘢。第三件事呢，就係更加令我覺得窩心同埋好感動嘅一樣嘢，係同一日發生。咁呢，就係我本身返呢間共享空間，因為時間唔係好長啦，所以佢係冇 include 一個好完整嘅食飯時間，佢淨係得15分鐘嘅 break 左右，然之後就放工先去食嘅。我通常都係咁呢，我嗰日呢，就如常咁樣返工啦。咁啊，去到食飯時間嘅時候呢，因為我朝早唔記得咗，亦都冇特別去準備午餐。因為我之前係會特登走去買個飯團啦，或者特登準備一啲嘢食喺呢15分鐘，可能 as 一個 snacks 咁食啦。但係我記得我返工上1-2次係因為試 shot 啊或者飲奶嘅過程，其實都飲到好飽，所以嗰15分鐘基本上都唔係好食得落，或者都係夾硬食，食到好辛苦。咁啊，不如算啦，唔特登去買啦。所以我嗰日係冇特登準備一個午餐或者一個 snacks 咁樣，亦都冇時間，亦都冇醒起要去買啦。係啦，咁啊，但係嗰日又唔知點解異常地有啲肚餓喎，唔知係早餐食得唔夠啊，定抑或係嗰日冇乜點飲奶啊，定係點？我嗰日咧係有少少心悸手震，唔係好夠營養嘅感覺。嗰日特別零舍肚餓，但係又已經過咗個15分鐘 break 啦，又未到放工嘅時間，我又唔可以喺啲客人面前食嘢，所以我唯一可以做嘅嘢就係不斷繼續飲奶咯，佢暫時填飽個肚先咯。咁啊，但係呢，我就坐咗喺度啦，唔知係咪因為我個好肚餓嘅樣寫晒喺塊面度啦，有個客人就走嚟問我：咦，點解你唔去食飯嘅？因為嗰陣時係 lunch time 嚟嘅，我仲坐咗喺嗰度係 serve 佢哋咁樣咧。跟住我就同佢講話：我哋呢度冇一個所謂嘅 lunch hour，我哋得15分鐘 break 嘅咋。跟住佢就然後佢就行開咗咁樣，去咗食飯。咁我就不以為然啦，我冇乜為意。然之後咧，呢個客人翻到嚟嘅時候咧，就攞住一個好大嘅袋，就走嚟同我講：我買咗啲嘢俾你食啊，咁樣啦。跟住我嗰下咧係好 surprise，亦都好驚訝，因為我完全冇諗過會係咁樣咯。我從來未試過有呢一個經歷啦，所以我嗰下係既驚喜又感動。跟住佢就同我講話：個袋望落好似好大，但係其實裏邊唔係好多嘢噶咋咁樣。跟住佢就行開咗啦。然之後咧，我就打開睇下
係兩個飯團，跟住我就覺得好感動，有一股暖流喺個全身嗰度流動到佢個心入邊。係啊，因為我覺得佢呢個行動仲好貼心咯。我聽到佢話買咗啲嘢食，咁啊我又見到個袋咁大，我諗住會唔會其實係一啲好 proper 嘅午餐，係要坐低食，但係其實我冇時間食㗎。但係打開見到係兩個飯團。係好適合我呢啲返工好急可以方便進食嘅嘢，我就覺得哇，好貼心啊！佢唔單止會記起我未食飯啦，仲會特登買一啲方便我食嘅嘢，而且啲味道咧都係我中意食嘅，所以我就覺得哇，成件事真係人間有愛啊！雪中送炭嘅感覺，即係喺我最肚餓、最緊張嘅時候，喺一個最適合嘅時機，送咗一啲最適合嘅嘢食俾我，我就覺得好感動，好 warm，好想親口多謝佢，但係佢已經行開咗啦。咁所以我下一次返工咧，我一定會好好咁樣報答你，用一杯最好嘅咖啡去 light up your day。可能呢個就係我用心去做一樣嘢，用心擺咗落去嗰杯咖啡上面獲得嘅一個 feedback，就係大家都會感受到我嘅用心，然後再用心去對待翻我。咁樣呢個一來一回，一個好好嘅循環，就係我一直追求緊嘅嘢。所以我真係好多謝，亦都好感恩嗰度嘅所有客人畀我嘅一啲咁好嘅 feedback 啦，亦都關心到我，咁留意到我，我全部都收到晒，我亦都有用心品嘗到呢兩個飯團，真係好多謝你啊！我雖然喺其他工作上面都仍然有好多挫折啦，或者係一啲做得未夠好嘅地方，喺度一直批判啊，或者自我懷疑自己，但係喺呢個時候可以獲得咁及時嘅一啲關心啊，或者一啲咁及時嘅私語，係令到我更加好似療癒翻我。原來唔單止我喺度 light up 佢哋嘅日常，light up their day，其實啲客人嘅一句說話都可以 light up my day。我真係好熱愛呢份工作，亦都好感激、好感恩自己可以有機會企喺呢一度，為大家帶嚟一杯好好嘅咖啡。係啦，今日就同大家分享咗呢三樣少少嘅感恩啦，希望都可以為你帶嚟少少嘅窩心啦，少少嘅感動啦。係啦，咁亦都祝福你可以喺日常生活中都遇到呢啲好人好事，令你可以開心一整天啦。好啦，多謝大家聽我嘅一個分享，係咁，我哋下次再見啦，拜拜。